Hello， 大家好，我係海記。而家咧落緊毛毛雨，毛毛雨去邊度最好咧？去一啲浪漫嘅地方。呢度就係寒山寺啦。寒山寺位於蘇州嘅姑蘇區，建於南朝，公元502年，距離而家有1500幾年歷史㗎啦。佢仲係中國10大名寺之一。佢出名除咗係歷史悠久之外，仲有一位唐代嘅詩人張繼提咗一首《楓橋夜泊》嘅詩之後，好多人就因為讀完呢首詩之後，都想嚟呢度遊覽下。我哋都唔例外。呢一度呢，就係寒山寺嘅入口，個個都喺度打卡，你睇下幾多人。今日落雨已經人少咗啦。呢個寒山寺咧入場券咧就係20蚊一張，成人12歲以下就唔收錢嘅。買飛嘅方法有幾種嘅，咁一個咧就係你自己喺呢部機嗰度買啦，咁咪用插你嘅證件啦。咁另外咧有人工幫你買啦，同埋數碼都可以買嘅。咁買完咧你就攞張飛或者係 QR code 就可以入場噶啦。嗱，寒山寺入嚟咧都唔係好大嘅。而家我哋係喺呢一度入嚟啦。咁啊，楓橋夜泊就喺度啦。最出名嘅楓橋夜泊喺呢條橋啦，楓橋。跟住咧就入嚟呢度之後咧，入到去裏邊普明寶塔啦、觀音峰啦，咁啊呢度成個都係寒山寺嘅範圍啦。跟住就食齋嘅呢一度，入去望下先，參觀下。寒山寺由興建到而家，經歷咗幾次嘅火災，最後一次重建呢係清代嘅光緒年間。寒山寺裏邊主要有大雄寶殿、藏經閣、鐘樓、碑廊、風光樓等等，而佢嘅佈局咧都唔係嚴格嘅中軸線嘅喎，所以你會見到左邊、右邊都唔係特別平衡嘅。一入嚟寒山寺之後咧，喺佢正面咧就係大雄寶殿嚟嘅。左右兩側咧都係一啲寺廟啦，跟住咧有一個地方好重要嘅，就喺入門口嘅左邊，就係咧素齋館。我哋而家咧就係坐喺度食個齋。呢個素齋館咧其實成日都好多人嘅。聽講佢呢一度嘅觀音翅面啦，同埋個鮮花名都好出名嘅。而家我哋坐咗喺出邊咧，環境幾舒服嘅，有啲禪蓬啦，上面有啲樹啦，咁啊落住少少雨出面，涼涼地好舒服嘅坐條位。呢度除咗環境清幽之外，佢嘅齋餸都好多款式㗎。我哋又點咗幾款啦。試下呢個麻油拌麵先。咁佢麻油拌麵咧，裏邊有啲蘿蔔絲啦、青瓜絲啦，同埋有好多花生嘅。咁我撈嘅時候咧，仲見到有少少辣椒醬，聽講話有少少辣辣地喎。咁啊，麻油好香嘅真係。幾味喎，真係少少辣啲喎。嗰啲花生辣辣地嘅，嗰啲麻油咧幾重喎啲味道，跟住辣都好味啊，都味辣辣地喎真係。天然食呢啲嘢辣辣地、涼涼地嘅正。聽講嗰個素雞蛋好正㗎。係咪啊？素雞蛋好正啊！用薯仔做、薯仔豆腐做嗰啲咁樣。哇，正喎！係啊，即係另外一個唔知炸嘅咩骨咧，其實係用蓮藕做咯，但係都冇太多人講。太多人啊，好多餸都冇。試下呢個素鵝先，佢係腐皮啦，煎咗啦。喺齋鋪成日都會見到呢啲嘅。唔錯啊！佢唔係好油啊。有時食齋咧，你會見到好多都係好油噶嘛。咁但係呢度又唔會好油嗰啲嘢。呢個好清啊！好清啊！冇乜油。冇乜油嗰啲嘢。跟住咧就呢個鮮花餅我哋就搣開咗啦。咁裏邊有好多粉紅色嘅，應該係鮮花嘅色嚟嘅。試下先。佢同埋咧呢啲餅咧，如果做得唔好咧，都好多油噶嘛。佢好鬆軟咯，外層咧好多好酥脆咯。試下先。好啖鮮花味喎。好出名啊！呢個啲人話咧，都好多都要買走咯。一陣間我哋可以再買啲翻。再買啲翻嚟咯，再買翻嚟。而家食嘅時候咧，就唔係好熱嘅，咁啊涼涼地嘅，室溫啦。咁啊翻到咧攞個焗咧，應該係再正啲，啲鮮花味再濃啲。呢個咧就我老婆嗌嘅，咁啊叫觀音翅面。咁呢度都係好出名呢一個。你見到上面咧有一啲油麵筋啦，有啲筍啦，有啲蟲草花啦，齋餸嘅嘢啦。咁望落去咧，其實好似我岳父整嘅齋餸撈麵咁樣。試下啲味道有冇佢又好食先。都唔錯喎，啲味都唔錯喎，
啲人咧網上話好淡咯，但係我覺得味道已經好夠啦，已經。唔淡喎，啲都唔淡係啊，喎。好夠味嗰啲嘢。我覺得啲味好唔錯喎。當然冇我保證嗰啲咁正啦。太仔啊，梗係要啦，係咪先？咁呢個麵咧，其實咧唔係咁淡喎，嗰啲味啱啱好喎。嗰啲麵嘅勁度都係好啱啱好，好舒服嘅食得。佢又唔會太腍咯。咁啊，蘇式麵啊，做呢啲真係幾出色啊！跟住嗌咗一個咧香椿菜炒飯。香椿菜咧，我哋喺香港或者係廣東嗰邊咧就比較少見嘅。咁喺江南呢邊咧會比較多啲，盛產多啲。佢種味咧好獨特，好獨特嘅，係好濃嘅陣味係，好香好濃嘅。咁你遠遠都會聞到佢陣味嘅。咁啊，佢用啲香椿菜炒飯，跟住上面咧仲有一啲肉鬆，齋肉鬆，唔知齋肉鬆係用咩做嘅咧？其實唔知咩，但好似肉鬆咯，應該係豆嚟應該係。咁啊，試下嗰個飯先。幾乾身嘅飯。因為香椿菜咧其實係好香嘅菜嚟嘅。佢呢個飯咧炒得唔油啊，你見個碟邊咧都唔係好油嘅。啊幾好喎！呢度唔怪之咁出名食齋咧，佢煮得幾唔錯，唔係落好多油啊，落好多芡啊，落好多味嗰啲喺度。嚟蘇州參觀完寒山寺之後咧，喺呢度食一個齋咧，其實好圓滿嘅。咁喺蘇州咧，除咗寒山寺有呢個齋餸食之外咧，西園寺都有齋食嘅。就算咧上海咧好多寺廟都有齋食嘅，其實係咁啊，參觀完啲寺廟，跟住再食一個齋，幾舒服嘅都。喺素齋館咧旁邊咧就有一個地方可以俾你抄經嘅。咁入去之前咧，你就將啲遮啊擺晒門口啦。咁入到去咧，完全唔可以講嘢嘅，好靜咁樣自己喺度抄經咯。係啊，咁我哋今日就唔入去啦。呢一度果然係蘇州嘅寺廟。喺大雄寶殿旁邊咧，其實仲有一個咧好蘇式嘅園林咯。你睇下幾靚！呢一個寒山寺咧，就算你唔係佛教徒咧，你入嚟參觀下啦，跟住食個齋啦，都係好舒服嘅。因為你見到咧，呢度啲空氣係好好嘅。點樣知道空氣好好咧？你睇下啲樹身就知啦。樹身上面咧鋪滿晒嗰啲，我哋叫青苔啦。咁其實學名又唔係叫青苔，佢係好好空氣咧，好好環境咧，佢先會生長喺樹上面嘅。所以嚟呢度吸下啦，仙氣都幾唔錯嘅。我哋咧就喺度一路都參觀完之後咧，咁喺度揾一個出口，咁啊諗住喺翻入口度出啦，原來係唔得嘅。咁啊問呢度嘅職員咧，佢話：哦，你過完個鐘樓之後咧，去解脱門嗰個出就啱啦。我中意呢個出口名，佢叫解脱門。參觀完寒山寺之後，所有煩惱都放低晒啦，咁啊去解脱門出門口咯，幾好。寒山寺咧，除咗個寺廟裏邊要睇之外咧，據講呢一塊咧，都係全世界最大嘅石碑嚟嘅。咁佢石碑對面咧就係鐘樓，係啦，聽到啲聲。鐘樓裏邊咧就會敲下鐘先。喺2008年，寒山寺嘅大鐘同埋呢一塊大石碑都係得到健力士世界紀錄嘅。呢一塊大石碑高有16米，重差唔多有400噸，上邊咧就刻咗張繼嘅《楓橋夜泊》呢首詩。另外，梵音閣裏邊嘅大鐘係被確定為世界上最大嘅佛鐘，重108噸，高有8.5米，鐘底有成5米咁闊添。鐘面上面仲刻咗大乘妙法蓮華經，總共有69,800個字添。點解呢個鐘要鑄造成108噸？佛教素有聞鐘聲煩惱輕嘅講法。所以大鐘咧鑄造成為108噸，就寓意人生中嘅108種煩惱。鐘聲一響，煩惱就煙消雲散。咁我當然係唔會錯過去敲呢個鐘啦。佢呢度咧敲個鐘咧，就你可以俾20蚊，咁咧就敲3次，試下先。填完個名之後就攞張卡俾佢哋。呢個試下先。試啊！這個。左手揸這個嚇。哦，好。先往前推。啊，推，哦，好，好，好。
好大力敲，OK。敲完鐘嘅許咗願望添，梗係要許願望啦，咪敲咁大個鐘，都要好大力喺度，老婆你都試下敲。嚟得寒山寺，記得仲要去多一個地方。參觀完寒山寺之後咧，咁記住咧，一定要參觀乜嘢咧？楓橋，楓橋夜泊嗰首詩嘅楓橋，同埋乾隆皇帝行過楓橋之後食嗰碗大肉麵嗰條楓橋。穿過呢一個鐵靈關咧，後邊嗰度就係楓橋啦。我只一個去睇下先。好，前面就係楓橋啦。哇，好跣喎！哇，今日落完雨咧，好跣喺呢度，超級跣，要好小心行先得。楓橋之所以咁出名，就係因為唐代嘅詩人張繼作咗一首詩《楓橋夜泊》。呢一首詩佢精準而又細膩咁描述咗一個客人坐船夜歸嘅時候對江南深秋夜景嘅感受同埋觀察，有景有情，有聲有色。呢一首詩唔單止係中國歷代嘅唐詩詩集收錄咗，連一啲亞洲國家嘅教科書都收錄咗呢一首詩嘅。呢位唐代詩人張繼咁犀利，所以呢度都有佢嘅銅像添。呢一個咧就係張繼嘅銅像，佢係楓橋夜泊嘅作者咧。咁佢嘅手指咧俾人摸到咧，嗱變晒色㗎啦已經。佢話唔知摸咗有啲咩好，我唔理啦，總之摸下先。據講當年張繼嚟到楓橋呢度附近，聽到寒山寺嘅鐘聲，有感而發想寫詩，奈何身邊冇紙筆墨，唯有用手指為筆，河水為墨，甲板為紙，咁就寫咗呢一首千年名詩。所以而家嚟遊覽嘅人就摸下佢嘅手指，希望沾下佢啲財氣。我仲聽到啲導遊講話，一摸財運，二摸官運，三摸桃花運添。所以佢嘅手指就俾人摸到變咗金手指啦。呢邊就係楓橋夜泊嗰個景啦。呢度咧好得意，有艘船咧，佢就係話佢當年就喺坐呢艘船咧就落船嘅。嗱，咁呢一首唔知真定假啦。我諗應該唔係真嘅，不過啲導遊係咁講咯。如果各位咧嚟到蘇州嘅話咧，我覺得即係有機會可以嚟下呢個寒山寺嘅。咁除咗係睇寺廟裏邊嘅環境之外咧，食個齋啦，咁亦都可以睇下咧呢條楓橋嘅。咁啊，當年乾隆皇帝又行過啦，同埋阿張繼呢個詩人作咗首詩嘅《楓橋夜泊》，咁啊好出名噶嘛，感受下呢度嘅詩意嘅。呢一度除咗有寒山寺、楓橋同埋可以食好味嘅齋之外，仲有一啲好靚嘅公園㗎。嚟呢度休息下，吸下新鮮空氣都幾唔錯。好啦，呢條片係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再見。